咁我哋而家咧就嚟到咧 Richmond Square 呢個樓盤啦。咁我哋而家身處嘅位置咧就係喺 Richmond 啦，相信咧大家咧都唔陌生噶啦。因為 Richmond 呢個地方咧係一個傳統嘅老牌富人區啦，亦都係自14世紀以嚟咧好深受呢個皇室貴族啦同埋呢啲上流社會垂青嘅一個居住地。咁由呢一個樓盤咧，其實頭先我哋行翻去 Richmond Station 咧，都只需要係8分鐘嘅步行路程嘅咋。呢個樓盤咧總共係會有提供studio 咧至到4房嘅單位啦，而每一個單位咧都有自己唔同嘅風格同埋特色嘅。因為佢本身咧其實係一個2級歷史保護嘅建築物啦，咁而係由頭咧重新再去修建咧成為一個奢華嘅社區嘅。咁至於喺屋苑嘅附近咧，你都可以揾到好多嘅高端餐廳啦、cafes 啦、Waitrose 啦、獨立嘅精品店啦，同埋咧佢都好極具呢個吸引力嘅文化色彩嘅。咁包括咧，其實佢附近咧有5間唔同嘅歌劇院啦，同埋戲院啦，而最出名嗰間咧就係叫做 Orange Tree Theatre 啦。佢係用翻一個咧哥德式維多利亞嘅建築啦，咁亦都係咧成個倫敦咧係唯獨一座係以中心式舞台演出咧嘅一個歌劇院嚟嘅。呢一個樓盤最大嘅賣點係咩咧？佢全部咧都係用翻咧一啲好傳統嘅倫敦紅色同埋黃色磚咧去配搭興建嘅。Hello， 我哋而家咧就上到嚟一個咧2房嘅單位，實地參觀一下。係啦，咁呢一個 two bedrooms 咧最大嘅特色係咩咧？我哋都可以睇下咧佢個樓高啦。其實佢個樓高咧係有2.7米嘅，亦都有一啲好靚嘅窗啦。係啦，咁入到嚟咧就會係我哋嘅 family bathroom 啦。咁好多時咧 family bathroom 咧都係會用翻一個企缸型嘅設計啦，咁呢一個咧同樣都係嘅。咁我哋入到嚟咧就會係我哋嘅 hallway 啦。咁首先我哋可以參觀一下咧我哋嘅主人套房喎。哇，主人套房好靚啊，做好晒嘅入牆衣櫃啦，係啦。咁亦都有感應掣啦，咁亦都係。頭先都講過啦，因為呢一個單位咧樓高咧係有2.7米嘅，咁我哋都可以參觀埋個主人房嘅洗手間，大家可以入嚟參觀下啊。咁佢除咗有浴缸之外咧，亦都係有呢一個企缸啦。咁呢個單位咧總共嘅面積咧係有729尺嘅。咁我哋都出去參觀下我哋另外一個房間同埋廚房位啦。咁佢都係面對翻一個 park facing 啦嘅景，亦都相當靚啦，係啦。咁我哋都可以睇下佢嘅 open kitchen 啦。其實佢都好大嘅個位置。咁當然都係會用翻一啲好高級嘅品牌啦，例如 Miele 啦，同埋 Siemens 品牌嘅電器嘅。咁呢邊咧有個特色嘅房間，咁你大家都可以睇到啦。其實呢一個門咧就可以咁樣閂埋，亦都係可以開翻嘅。咁入到嚟咧就會係我哋第2個房間啦。咁通翻個門口咧就會係頭先我哋入嚟嘅一個 utility room 啦。咁呢個單位咧而家咧嘅售價咧係89萬5嘅。咁陣間咧，我再會帶大家去睇另外啲單位嘅，轉頭見啦。OK， 咁我哋繼續喺 Richmond Square 咧參觀另一個1房嘅系列喎。咁呢個單位咧總共咧係會有581尺啦，樓高咧係有3.5米㗎，亦都咧附送一個露台嘅位置俾你嘅。咁由於佢樓高好高嘅關係啦，咁所以咧佢啲採光度都非常好喎。咁我哋都可以睇一睇個 open kitchen 啦。係啦，當然唔少得咧就係睡房嘅位置啦。睡房嘅 size 都好大嘅，都可以擺到 king size bed 啦，同埋做咗一個入牆衣櫃俾大家啦。我最中意係咩咧？就係佢個洗手間啦。係啦，因為佢中間咧有門嘅喎，咁變咗如果你有客人嚟嘅時候咧，閂咗個睡房門咧，就可以當係一個 family bathroom 啦。同埋亦都有浴缸同埋係企缸嘅設備啦。咁呢一個單位咧嘅售價咧係72萬5，如果有興趣就聯絡我哋啦。OK， 咁我哋而家繼續喺 Richmond Square 咧參觀一個咧2房2廁嘅系列喎。咁大家可以望下呢個廳係咪好靚咧？咁呢個單位咧嘅面積咧總共係有1133尺啦，樓高咧亦都係2.7米㗎。
咁我哋都可以睇翻個廚房嘅設計啦，所有嘅電器品牌咧都係用翻 Marie 啦，咁亦都有一個 island 嘅位置嘅喎。咁呢邊咧你可以擺你自己中意嘅幾套大嘅 sofa 喺度啦，咁亦都可以有一個位置咧俾你擺書枱嘅喎。好，咁我哋而家第一時間咧去參觀一下我哋個主人房啦。咁大門嘅位置就會喺呢一度啦，咁入到嚟就會係主人房啦。哇！大家睇下呢度有幾多個？1、2、3、4、5、6、7係7個嘅大衣櫃喎。咁一個 couple 咧就絕對可以擺晒你啲靚衫喺裏邊啦。咁我哋都可以參觀一下洗手間啦，分別係會有企缸啦，同埋有浴缸嘅。咁房間嘅尺寸都相當大喎，你其實係可以擺一張 super king size 喺度啦。OK， 咁跟住我哋過翻嚟咧，就會係有一個 storage room 啦。咁對面咧亦都會有一個 utility 嘅地方。咁我哋可以而家參觀第二個房間啦。咁呢個房間咧佢好特色嘅喎。你有客人嚟嘅時候咧，其實就可以閂咗個房門啦，就可以俾你客人用啦。咁亦都可以閂咗個門咧，當係另一個套房嚟㗎。咁我好少見到咧，第二個房間咧都個 size 都咁大嘅喎。咁亦都做好晒5門嘅入場衣櫃俾大家啦。同樣地，你放張 super king size 都係冇問題嘅。咁呢個單位咧，而家嘅售價咧係1.5 million啦，亦都可以認購停車位㗎。停車位咧係5萬磅一個。如果有興趣，快啲聯絡我哋啦。Hello， 我哋繼續喺 Richmond Square 咧參觀一個一房嘅系列喎。咁呢個單位咧嘅樓高咧都係會有呢個2.6米高啦。咁佢嘅尺寸咧係481尺嘅喎。咁我哋都可以望翻啦。由於佢樓高嘅關係咧，其實採光啊、個 view 啊都係相當好嘅喎。係啦，咁門口嘅位置咧入到嚟咧就會係一個 utility room 啦。係啦，咁跟住過翻嚟咧就會係我哋嘅睡房啦。咁睡房嘅尺寸都相當大啦，亦都做好晒一個3門衣櫃俾大家喎。我最中意係咩咧？好似一個5星級酒店嘅設計。個洗手間係啦，分別係有企缸啦同埋浴缸嘅設計嘅。咁呢個單位咧嘅售價咧係講緊65萬喎。咁如果有興趣，快啲聯絡我哋啦。我哋繼續喺 Richmond Square 呢一個樓盤啦。好多朋友都會問，咁有冇 house 㗎？其實咧佢又都有一個咧 apartment 係一個好特色嘅戶型啦，係好似住 house 嘅感覺嘅喎。嗱，我哋大家望一望先。呢個特色單位咧，佢會送你一個咧710尺嘅花園平台啦。咁你亦都可以自己喺度種下花啦。係啦，跟住我哋行上嚟咧，咁你又可以朝頭早可以坐喺度嘆杯咖啡，望住一個好靚嘅公園景啦。係啦，咁我哋入到嚟咧，就可以睇一睇我哋呢一個單位。呢個單位咧係3房嘅戶型嘅，呢一個就係第一個房間。咁佢嘅總面積咧係有1059尺，樓高咧係有3米高㗎。咁呢個就係 open kitchen 啦，係啦，客廳同埋飯廳個位置啦。咁呢個咧就係我哋 bedroom 2啦，咁亦都可以自己變做一個書房啊，或者當係一個房間都可以嘅。中間咧亦都係會有一個趟門噶。咁我哋就可以睇一睇我哋 family bathroom 啦，係啦，一個企缸型嘅設計啦。跟住咧，當然最重要睇一睇我哋嘅主人房。咁主人房咧，我最中意就係主人房嘅洗手間啦，因為你又可以攰嘅時候浸下泡泡浴，同埋亦都有浴缸。企缸嘅設計，亦都有做好晒嘅入場衣櫃啦。咁亦都可以擺一個大嘅 king size bed。咁朝頭早起身咧，都相當舒服嘅。咁呢個單位咧，大家估係幾多錢咧？其實都係1.5啫喎。如果有興趣，快啲聯絡我哋啦。頭先我哋帶大家睇咗一個咧3房啦嘅特色戶啦，好似住 house 嘅 feel 喎。其實佢樓上咧有一個咧4房3廁嘅單位啦。咁大家都睇到啦，就係呢一個單位啦。咁咧佢中間咧有條旋轉嘅大樓梯行上去㗎。咁佢樓高2.7米啦，有1140尺嘅。咁呢個單位點解值得都要推介咧？其實佢都係講緊咧1575000英鎊啫喎。係啦，咁如果有興趣咧，就快啲聯絡我哋啦。OK， 咁我哋而家咧就行到嚟河邊啦，可以欣賞下呢度咁靚嘅景色啦。我想講咧，Richmond 咧係唯獨喺倫敦
唯一一個地區你可以喺街度揸住個手提電話，你都係覺得非常安全㗎。咁同埋我都想提翻咧 Richmond 咧，除咗係喺32個行政區裏邊咧，治安排行首位第一最好之外咧，其實咧佢喺個學區方面咧，佢都係被評為咧成個倫敦，甚至係成個英國咧評級最高嘅學校嘅一個區份嚟嘅喎。咁佢附近咧其實亦都有5間咧好出名嘅男女嘅私校啦，亦都有好多 outstanding 嘅 State School 㗎。OK， 咁我哋而家咧就坐低咗咧，享用我哋嘅午餐啦。咁咧，哇！今日好開心，個感覺咧好似去咗赤柱咁喎。咁而家我哋就享用一個 fish and chips 啦，同埋 fish pie 啦。咁都想提翻啦，頭先我哋睇咗嘅樓盤就叫 Richmond Square 啦，佢分別咧係提供咧 studio 啦至到4房嘅系列嘅喎。一房嘅入場售價咧係低至59.5萬啦，咁2房咧就會係89.5萬啦，咁3房同埋4房咧就大約係150萬至到160萬左右嘅。咁我哋而家就嚟到 Richmond Station 啦，咁其實咧由個樓盤咧行過嚟咧都只需要係8分鐘嘅步行路程嘅咋。咁我哋都可以睇翻咧呢一個 Richmond Station 咧係3線匯聚嘅喎，你又可以搭火車啦、搭地上鐵啦同埋地下鐵 District Line 㗎。18分鐘咧就可以落翻 Waterloo， 26分鐘咧落翻 Knightsbridge， 29分鐘啦可以到 Canary Wharf， 34分鐘咧就可以落翻 Imperial College 㗎啦。